大家好啊，我係 FM，今次為你介紹香港嘅香港故宮博物館，加埋一個特別展館。咁今日呢，我係跟團嘅，所以就由呢個門口上去，等導遊幫我哋攞飛之後呢，先再入去個展館。為咗方便你哋自己呢，自由行嘅話，我都做咗一啲資料搜集，咁就可以喺網上揾香港故宮博物館購票。跟住咧，你就可以買到你想要嘅日子同時間。佢係星期一、三、四日就開10點至6點，星期五、六公眾假期咧係10點至8點，星期二係休館嘅，而星期三咧係免費入場。咁今年23年嘅5月2號星期二咧，佢係照常開，而成人嘅票價咧係50蚊。特惠票價係25蚊，6歲以下係唔收門票。而一般嘅飛咧係冇得參觀8號同9號館嘅，所以咧如果你另外加70蚊咧就可以參觀埋特殊展館。如果你係自行購票嘅話咧，可以揀120蚊，已經係包埋特殊展館1至9號館。呢度係9號館對出嘅露台，而我參觀嘅時候咧，8號館係啱啱換緊啲展品。所以係冇對外開放，只係有9號館。而呢個主題係叫做金章華彩，係介紹3000年前嘅金飾嘅，係好值得去欣賞。一入場裏邊咧就有個 video 啦，咁就介紹緊佢3000年前嘅飾物。入去9號展館咧，咁就出邊咧一入門口已經有個好大嘅 LED 喺度介紹啲展品啦。呢度係3000年前嘅飾物，用金嚟做嘅。喺呢個館啊，喺呢個好奇中國，係啊幾耐？啱啱企喺度。估唔到3000年前嘅飾物咧係做到好細緻啦，同埋佢個雕花咧都係有啲係一模一樣嘅，好似呢啲做到立體。對於古物咧，其實我就唔識講嘅，我只係知道呢啲全部都係金器，喺好耐之前，大概3000年前發掘嘅古物，佢出土嘅時候咧就見到係咁樣啦。咁呢啲咧都係一啲非富則貴啊、皇親國戚啊所用嘅金器，所以咧每一件咧雕工咧都好細緻同埋好立體，即係估唔到3000年前咧有呢啲咁嘅工藝，呢啲咧都係裝喺馬上面嘅飾物，馬大嘅，所以咁大件。咁咧呢條呢有啲好大件，而呢對飛馬咧，亦都係展館裏邊咧嘅 poster 其中一張。呢啲咧係鑲喺馬上面嘅裝飾。呢啲咧都係幾千年前咧手做嘅金飾。睇到佢哋啲飾物咧，就知道佢哋以前嘅做金師傅咧就幾咁叻啦。因為咁細件嘅金器咧係好細微咁樣整出嚟嘅。咁其實當場咧都有周大福嗰啲師傅講咧係點樣做出呢啲咁嘅金器嘅，係有 video 介紹。呢啲咧係髮簪嚟嘅，同埋你見到呢啲咧就係好立體。同埋咧，左右咧係做到一模一樣，有好似呢啲咧非常之立體。而呢件咧係通花嘅，呢一個咧就鑲咗好多唔同色嘅寶石。呢對金靴咧其實係陪葬品嚟嘅。呢一對咧係耳環，呢一對嘅耳環咧係非常之立體同埋好靚。
而家見到呢啲咧係我嚟做腰帶嘅，同埋擺喺馬上邊嘅一個飾物。呢啲咧係髮簪，呢個咧好靚嘅，係條龍嘅耳環。呢個咧係擺喺個髻上面嘅，咁佢用金做，亦都係做得好精緻、好細膩。呢個咧係做咗 poster 嘅，而呢啲咧亦都係髮簪嘅其中一款。而呢啲雀仔咧係做到立體嘅，呢個係髮簪。其實要讚咧，展館裏邊嗰啲玻璃咧抹得好乾淨，所以咧睇啲展品咧係非常之清楚嘅。呢個係皇帝嘅帽，見好多飾物咧都係鑲咗啲青金落去裏邊。而呢隻戒指咧，亦都係有講佢點樣做成呢個圓形一粒粒嘅方法。呢個似係一條魚立體嘅戒指，而呢啲咧都係立體嘅髮簪。而去到呢度咧，9號嘅展館咧就差唔多睇完啦。咁我哋咧就會再去另一個展館啦。而呢度咧就係7號館啦。咁我哋要由上邊睇返落去下邊1樓嘅。呢件藝術作品咧就用唔同嘅喇叭啦、燈光啦咁樣配合而成，咁我就唔係好識欣賞啦。呢條咧係腰帶嚟嘅，呢個係一個金嘅吊墜。呢度啲展館咧就睇瓷器，咁呢度有畫睇啦，木製家私啊，呢套酸枝嘅家具咧係好靚嘅，上邊咧仲有啲壁畫油埋落去，係好似用雲石做成嘅。咁而家見到係一個中心嘅地方啦，咁可以睇到佢內裏嘅設計有幾咁特別。而呢啲樓梯咧係可以俾你坐喺度休息嘅。咁而家見到咧，呢個係4號館啦。呢個係圖章嚟嘅。而去到呢度咧係講字畫。咁啱咧，呢度有個導賞員咧就講點樣做呢個7合嘅。佢係一個剔紅漆啦，剔紅漆係咩意思咧？就係佢用啲漆嘅汁液塗喺個胎上面，塗幾多層咧？起碼要80-90層嘅厚度先至可以刻畫到。咁有啲甚至乎可能係講緊120層都未頂嘅。咁佢就當佢半乾嗰時候，佢哋就開始畫個圖案啦。畫完圖案咧，佢就會係刻咯，標係上去。而呢個雕像咧就雕得好神似。而呢件咧係裝筆嘅二叔嚟做。呢個咧係用象牙雕花嘅筆插筒。
呢個咧係繡花鞋。而呢個餐盒裏邊咧係包咗10幾件嘅餐具。呢個咧係鏡盒同鏡袋。呢個咧係會喐嘅鐘啦，咁係用水嚟運行嘅。用 video 咧介紹歷代皇帝嘅畫像。有啲皇帝嘅畫像咧，你係好嘩然。呢個門嘅裝飾咧，裏邊有個金魚缸，而裏邊真係有條金魚。呢個亦都係門嘅裝飾，佢裏邊係一個門，但係咧呢個門係可以開得。繼續係睇到咧龍袍。原來龍袍咧係好講究嘅，喺唔同嘅位置咧有唔同嘅花紋啦。咁都有一幅圖咧講解佢唔同位置要繡啲唔同嘅花紋係啲咩花紋啊咁樣樣。而成件你而家見到嘅金色咧都係用金線繡出嚟嘅，保持到而家咧仍然都係好 sharp 嘅金色。而佢呢啲每一個圖案咧都有一種吉祥嘅意思嘅。呢個咧係比煙壺啦，咁佢一個壺咧兩面都有唔同嘅公仔，有啲咧係外國送俾中國嘅貢品。呢個咧係掛喺牆上邊嘅裝飾，佢亦都係有一啲寶石喺裏邊。呢度咧就有9個青銅做嘅佛。咁每一個咧都唔同樣，亦都係咧每一個嘅手工咧都見到佢有做得好細緻啦。所有面部嘅表情啊、手啊，或者揸住嗰啲權杖咧，都係唔同。呢啲係好珍貴嘅箭圖。呢個係酒壺。呢個係做火鍋嘅。皇帝用嘅文房四寶。皇帝嘅畫像。呢個係筆筒、筆架。而呢個展館咧係有一啲互動遊戲俾你揸住啲筆咧嚟寫毛筆字，再加埋你個印章。呢啲咧都係外國送嚟俾中國嘅禮物。呢個酒壺咧係鑲滿晒寶石嘅。呢件咧係用玉製嘅裝飾品掛喺牆上邊。呢幾件都係白衫嚟嘅，呢個咧就做到係
立體啦。而呢個藍色咧係好珍貴嘅，以前藍色係好難做到出嚟。而呢度亦都有一啲大型嘅壁畫啦。嚟到呢度咧，差唔多係我哋去到嘅尾聲啦。而一幅圖咧就會介紹1至9樓去裏邊唔同嘅展品喺地下嘅。我哋睇完呢個故宮博物館咧，已經黃昏啦。行完呢個故宮博物館咧，就望到呢個海景啦，跟住咧就咁啱咧就睇埋個日落添，好靚。我繼續會為大家介紹美食、美景同埋一啲打卡嘅熱點，繼續留意我啦！記住訂閱、讚好同分享啦，拜拜。